好啊，哇！好似好少影評，今日講到咧 Supergirl 嘅影評下集啊。咁梗係開下集咧，其實仲有一連串嘅彈位咧係未彈完嘅，所以我覺得咧要有一個下集。不過調翻轉，我想同阿 James Gunn 咧，即係有少少嘅平反咁樣啦。因為有啲師兄都問啊，喂，即係你睇 IMAX 嘅時候，唔係送一本漫畫嘅咩？咁你本漫畫睇咗未啊？我想話咧，睇咗啦，今日即係唔睇猶自可，一睇把鬼火。咁我陣間會解釋埋咧，其實漫畫同而家嘅電影咧嗰個分別喺邊度，以至到其實編劇同埋導演咧衰喺邊度噶。好啦，事不宜遲，咁不如先平反咗 James Gunn 先，由最後先講漫畫啦。咁 James Gunn 嗰度咧，嗱，其實咁講嘅，其實 James Gunn 其實變咗幕後軍師嘅，因為今次嗰個導演咧係 Craig Gillespie 啊嘛，咁但係 Craig Gillespie 咧，佢有一個嘅點子嘅時候，佢都會問翻阿 James Gunn 嘅，問翻意見得唔得啊？咁樣，譬如話咧，依家 Supergirl 咧唔想佢咁快就着戰衣住，咁可唔可以將佢着戰衣嘅時間壓後啊？咁啊 James Gunn 就話啦，喺個訪談裏邊啦，既然呢個都係你 version 你嘅 Supergirl， 你揸主意咯。嗱，講到咁啊嚇，咁所以之後導演咧就將 Supergirl 着嗰個戰衣嗰個時間就推後咗。咁解釋翻原來咁解，咁但係我係覺得絕對係有問題嘅，因為你顯示唔到咧，即係本身即係可能即係 Craig 導演嘅心思就係想咧顯示到個 Supergirl 咧，即係有一個角色嘅成長啦，即係由可能唔接受自己 Supergirl， 最後好啦，我着起個戰衣，我接受我自己嘅身份啦，可能係咁樣嘅。但係喺電影裏邊，我完全睇唔到呢種成長咯，我只係睇到佢醉酒啫嘛。係咁不斷咁醉酒，咁最後勉為其難，好啦，佢順便啦打贏你班壞人就係咁樣咯。咁變得好單調，我睇唔到個成長，所以個太遲着戰衣咧，反而係成為一個嘅敗筆。我就想係早啲着戰衣啊嘛，佢唔着戰衣根本同普通爛泥妹一模一樣，分分鐘可能係旺角嘅咧爛泥妹仲靚過佢，咁啊死人啦！另一方面咧，嗱講翻阿 James Gunn 先，咁 James Gunn 有其他訪問咧，佢就話啦，我哋經過個 screen testing 各方面嘅 testing 咧，覺得咧 Emilia Clarke 呢個女主角咧，佢個表現係最好嘅。我收到，我都幾有理由相信，可能導演都係即係揞住良心講大話。點解我咁講咧？因為本身 James Gunn 咧，即係我就唔係光粉嚟嘅。點解叫佢做光咧？因為佢譯咗個中文名叫光恩啊，所以啲人就會叫做光派。即係如果你支持啦 James Gunn 導演就係叫光派。咁就嗱，其實我本身咧我都好中意佢 Guardians of the Galaxy， 尤其是係1，咁2同3有少少跌鑊嘅，但係呢3部曲其實都幾好幾有玩味，又幾有意義又玩埋啲金曲。即係啲80年代舊金曲好唔錯。咁但係問題就係咧，如果你要將你呢種嘅玩味、呢種嘅夾新嘅方法，由呢個 MCU 去到 DCU 出咗咩問題咧？Guardians of the Galaxy 又點改都得，因人氣遠低於超人。本身超人同埋超女咧，佢哋嘅形象係深入民心。咁其實你好難改嘅，你一改錯就死人嘅。即係如果你話要有賦予一個新嘅靈魂、新嘅形象咁樣，我咪雖然唔中意上一集，我變咗半光就咁解啦，半光粉。我覺得上一集嗰個 Superman 係好唔掂嘅，你好少可睇到一個 Superman 俾人打到爆晒光咁樣好睇㗎。咁你冇咗一個 Man of Steel 嗰個嘅精神同埋靈魂喎。咁應該一樣咯。你將即係本身好優雅、好靚嘅 Supergirl 變咗個爛泥妹。仲係醜樣嘅時候，咁啊死人啦！即係你話靚嘅爛泥妹咧，佢嘔都靚過人，佢撩鼻屎都靚過人。但係你醜嘅時候咧，你做乜都核突，同埋將個問題倍增啊嘛，咁啊好可惜㗎。即係我用一個極端啲嘅例子，可能你會明白。我哋會唔會寫到 Supergirl 係做咗一個流鶯啊？夠晒破格啦啩，未試過係咁樣，但我哋唔會咁做㗎嘛。或者係有毒癮啊？我唔會咁做噶嘛，我諗啲 fans 即係鏟上去 DC 嗰度咧，暴動都似係咪啊？所以有時你話要夾新都好，但係原來嘅形象有啲固有形象你唔可以係拎走噶。你而家拎走咗、拎走晒嘅時候咧，根本就唔係 Supergirl， 仲係勁醜嘅添，咁就好大鑊噶喎。同埋點解我話咧 James Gunn 咧有可能去即係揞住良心講大話咧？因為睇翻《Guardians of the Galaxy》，你睇下嗰啲女角。你睇下螳螂女你睇下 Gamora， 雖然係黑人，但係可能年紀大啲，但係都係靚噶嘛你睇翻第3集嗰個嘅黃金皇后
靚噶嘛咁但係冇理由你依家突然間個審美標準咧突然間轉咗啊？唔通係老花老忽得咁嚴重？咁唯一可以解釋就係咧，有時即係導演都好多時候身不由己嘅，因為佢都要聽翻電影公司啦，又即係聽翻啲金主啦好多嘅意見啊等等。咁我唔知佢係咪背後有佢嗰個嘅勢力，可能 DEI 咧就係。咁所以咧最後無論點咧都覺得佢嘅表現係最好㗎啦 screen testing。咁我喺同阿文 Sir 傾偈嘅時候咧。咁我都傾到，喂，你求其揾個 IG 女神啊，都好過佢啦。我準唔信要揾個好演技又加靚嘅，冇可能咯，係咪啊？你話有啲人係咁讚佢，哎呀，佢夠 chaotic啊，佢夠亂啊，佢夠癲啊。我準唔信可以揾唔到一個係又靚、演技又好又癲嘅人咯。邊有可能冇啊？唔好玩啦！好啦，跟住落嚟嘅時間咧，就講到漫畫有啲人話漫畫你睇咗未啊？電影就係跟漫畫嘅喎。咁我想話，喂，呢啲係新漫畫、新路向，佢有唔好嘅地方嘅時候，你都要照跟，咁你咪戇居。另一方面，漫畫嗰個 Super Girl 係咪咁醜樣啊？嗱，一逐忽睇下。嗱，首先第一部分漫畫嗰度咧，我覺得佢開頭嘅漫畫開得幾好嘅喎，日落嘅裏邊，佢冇畫俾你睇咧，即係嗰個大奸角阿 Crane 咧點樣係血洗呢個苦命女咧 Ruthie 屋企人有冇嘅？講真，你而家電影補完咧，咁個編劇咧就難辭其咎啦。咁但係其實而家個編劇好有問題，喺個女編劇 Anna 咧嚟緊就話咧，佢都會負責咧去編寫一個新 Wonder Woman。我而家都好驚，即係如果你又揾個醜嘅 Wonder Woman，咁啊真係夠晒 Wonder 啦。咁又有咗個編劇咧又不濟嘅時候，而個導演又拍不出味道咧，咁即係所謂呢個鐵三角咧，即係滑鐵盧式嘅崩壞，咁啊大鑊。咁我而家睇翻漫畫其實開頭唔差嘅喎，喺個日落嘅裏邊，你自己想像啦，究竟個苦命女 Ruthie 佢屋企人點樣俾人哋手人啊？咁我覺得呢家電影裏邊補完翻咧係全家死因為漫畫唔係全家嘅，漫畫裏邊就係講咗佢爸爸咧喺屋外某一處咧俾個奸角 Crane 咧暗算咁而嗰把寶刀咧就係殺咗佢爸爸嗰把。咁我反而覺得漫畫呢度更加有味道㗎啦。第一，日落嘅裏邊你睇唔清楚，你自己想像啦。第二，嗰把寶刀咧原來就係殺佢老豆嗰把。咁但係而家電影就唔係咁樣樣，咁所以反而把刀咧啲人都覺得喂可有可無嘅喎，好似普通開罐頭刀咁樣樣，你要把刀嚟做乜咧？你又話係寶刀，但我又睇唔到佢削鐵如泥啊，諸如此類啊，乜都唔係嘅時候，你講啫喎把寶刀。咁但係起碼漫畫有一種感覺就係、有種味道就係、起碼呢個係殺咗我老豆嘅，我要用翻呢一把殺我老豆嘅刀殺翻仇人啊，咁啊爭又好遠。不過話又説回來，漫畫同電影咧，即係嗰個皇宮嘅格局都係差啲嘅。咁喺度講到就係咧，其實呢個苦命女嘅爸爸咧，其實都差唔多係一個城主也好，你唔當佢係一個國王啊，你都當佢係一個郡主啊咁但係咧，佢哋而家屋企咧就即係個規模細得滯嘅。起碼呢一個位，我覺得你都加啲 CG， 有一個大嘅城堡諸如此類啊，好似骷髏頭堡咁都好過冇啊！你乜都冇嘅時候咧，呢個格局就縮得太細啦。咁如果我係 Anna 編劇咧，我就會將呢個城堡嗰個規模咧擴翻大佢，咁唔好變到一個好似普通一間農屋咁樣樣，一個農民屋企咁樣樣啊嘛。咁所以睇翻漫畫咧，其實苦命女咧家人未死嘅，即係死咗老豆啫。所以而家電影編劇咧，佢而家編寫到就係佢冚家富貴係好嘅，咁但係個冚家富貴嘅過程係低能啊嘛，即係唔知阿哥係阿細佬突然間跳出嚟，咁嗰個阿 Crane 梗係認為有人暗算佢，咁啊殺咗啊佢細佬定阿哥，咁呢個好合理嘅，我自己覺得。咁當然之後阿 Crane 大開殺戒咧，咁就係衰人啦，但係我之前都講咗，咁佢又放生個苦命女咁唔合理啊嘛，呢啲位。即係好古怪喎！即係連我啲普通嘅一個觀眾都睇到啲咁大反駁嘅時候死人啦。咁好啦，咁呢個苦命女咧就踏上呢個復仇之路，咁但係知道自己唔夠打咧，就揾一個更加強大嘅保鏢啊，或者一個高手幫佢復仇啦。咁呢一部分咧，即係電影同漫畫都一樣嘅。咁但係之後咧入到去個酒吧嘅裏邊嘅時候咧，酒吧嘅設定就唔同啦。咁本身呢度見到一個高大衰嘅獵人。
可能當係獎金獵人也好，乜都好啦。咁但係你電影裏邊嘅時候，你睇到個大嚿衰嘅外星人啊嘛，你又唔知佢講乜嘢。咁其實我覺得嗰嚿咁嘅嘢咧，就有啲樣衰嘅。咁如果漫畫嘅設定係靚好多，咁但係我唔係好明點解佢唔跟呢個漫畫設定啦。因為可能成個漫畫設定就變咗個蠻荒之地，可能變咗好似石器時代咁樣樣。咁所以如果電影 update 翻去咧，變咗有少少 Guardians of the Galaxy 咁啊，又係唔係唔得？咁但係你奸角都要有奸角嘅奸味，呢個魅力先得咯。即係嗰個 Crane，哇，成個真係啲古惑仔咁嘅啫喎，唔係大佬嚟嘅喎。又或者依家喺酒吧裏邊搶咗一個苦命女 Ruthie 把刀嗰個外星人咧，又肥肥大大低能仔咁樣樣，咁同而家漫畫設定完全唔同。咁唔該啊 Anna，你跟翻本漫畫設定啦。又好似師兄所講，喂，你有冇睇漫畫？我依家睇完啦。我想問就係點解 Anna 唔跟翻呢本漫畫？啲分鏡嗰啲角度咧，人設好好多，係咪啊？你而家咁反而我真係覺得，即係到喉唔到肺仲衰。好啦，你睇翻 Supergirl 出場，係佢爛醉如泥，但係佢係靚女啊嘛。咁靚女爛醉如泥啊，都好睇過，好睇過依家係咪啊？好似 Adam Warlock 咁樣樣，唔得啊嘛，女版 Adam Warlock。好醜樣啊嘛！你睇下依家漫畫一個 Supergirl 幾靚，係咪啊？好啦，咁啊依家終於係即係好似電影咁樣樣啦，即係 Supergirl 幫翻阿 Ruthie 出頭攞翻把寶刀啦，咁又翻到屋企裏邊仲有啲笑料添但係你見到咧，Supergirl 呢度係着緊戰衣㗎，成個過程係着戰衣㗎，即係我唔係好明白點解電影冇咗戰衣呢樣嘢啦。第一已經唔係靚女，第二你又冇着戰衣，第三就係我都睇唔到個角色有成長，能力有成長，咁咁即係電影真係拍得好差喎！我再講一次，睇下漫畫個 Supergirl 幾靚，咁你而家係 Super Ugly 啊嘛 ，Super Ugliness。咁仲有喎，你漫畫裏邊咧，阿 Supergirl 一早就拒絕咗呢個 Ruthie 嘅，佢話我唔想殺人，所以我唔會接你 job 嘅，同埋我要翻地球。咁漫畫講得好清楚㗎，但係電影啊唔知做乜，電影啊不斷講咧，我要慶祝生日，慶祝生日，飲唔夠，我要繼續飲。哇！咁個層次爭好遠喎，起碼喺度 Supergirl 咧，佢漫畫裏邊係純粹講放一個短假啫。咁但係電影裏邊咧，佢就純粹即係停留咗喺飲酒、爭好遠。仲有就係 Ruthie 咧，呢度有不斷睡佢嘅。咁係有畫面説故事就係咩咧？Supergirl 咧抌低咗佢，自己揸船走。咁呢個 Ruthie 冇船咁點咧？游水追上去，咁又好睇喎！即係我覺得漫畫都好睇過你啊！咁你係咪要去殺？你又似你邊個真係仲喺度話我冇睇漫畫？有一個仲話你咪一個新觀眾，所以唔明白 Supergirl。喂，大佬啊！我都話咯，我係第一代女超嘅時候，屋企人帶我去戲院睇，我覺得姐姐好靚啊咁樣啊嘛！你話我係新觀眾，唔好玩啦，搞咩啊？好啦，咁之後咧，阿 Cram 會出現嘅，咁同電影都一樣嘅，係一個拉拉扯扯。咁但係咧，漫畫裏邊有一樣嘢解釋唔到，就係嗰個毒箭原來有射到個 Supergirl，唔單止射狗，亦都射 Supergirl。咁反而我就想問咧，咦？咁最後點樣發展咧？我覺得漫畫呢個反而引到我想繼續睇落去喎，因為電影裏邊咧 Supergirl 就應該好似係冇中毒箭嘅開頭，得隻超人狗嘅啫，阿 Crypto 嘅啫。咁但係我覺得依家電影裏邊可能就取消咗呢一個嘅分支。呢個支線可能都好嘅，但係你睇翻阿 Cram 呢個奸角咧，佢隻眼咧好似中毒咁樣咧，反而我幾中意呢個嘅奸角嗰個嘅面相，起碼嗱你未必需要好似個土人咁，但係起碼一個樣夠奸啦，起碼有個大將之風啦。但係你睇電影裏邊嗰個 Cram 咧，即係成個導遊咁，我都話攞個普通嘅古惑仔嘅。我開頭一出場嘅時候咧，我諗緊佢係幫佢大佬做嘢嘅啫。咁我成套電影裏面我就等緊個大佬出嚟。點樣 Lobo 原來又唔係大佬，咁原來最後佢自己係大佬。喂，即係我感覺未必去到挑鬼命嘅，但係咁樣就係老鼠咁嘅樣嘅時候，冇乜大將之風喎，咁唔好睇嘅喎。咁 Lobo 又係，有時我睇翻啲漫畫嗰啲截圖咧，佢有同阿超女打交啊嘛，有時又唔需要理由，佢都係癲佬嚟噶嘛。咁但係你電影裏邊完全冇乜交流嘅喎 ，high and bye 咁就走嘅咯喎。超女有時候，唔好理佢，唔好驚佢咁樣，保持距離。咁你又冇解釋嘅喎。咁最後又係兩者Lobo 同超女又冇交流，各自各咁打，咁邊好睇㗎？係咪啊？好似分開拍咁樣樣。
咁你睇翻漫畫啦，哇！依家 Supergirl 好悲壯啊，因為佢喺紅太陽嘅星球附近，所以佢就冇黃太陽俾佢嘅能力嘅。咁你見到佢中晒箭，最後攣低埋，有個飛船就被搶走嚇。咁而 Ruthie 又被彈開。咁哇，反而呢個漫畫呢個分鏡啦，或者漫畫呢一個先呢個剔完嚇，咁我哋就等待 To be continued 得仲好睇嚇。咁所以依家好快咁樣咧，係一次過重溫。兼且話俾你聽，漫畫個劇本都好過你。咁嘅時候，呢套電影$1.75 億，咁啊 Anna 呢個嘅劇本係咪要大改良啊？我都話漫畫好過你喎，係咪要檢討下呢？咁最後就係咧，漫畫嘅人設又好過你喎，分鏡又好過你，各方面最緊要就係 Supergirl 靚啊嘛。點解你俾個咁嘅嘢我呢？我都問自己點解我要苦咗我自己雙眼呢？如果你歡迎上嘅分享，請 like、share、subscribe，對各位，拜拜。